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嘅，我 Jimmy Ho 今日同大家嚟到紫荊盛宴呢一度。農曆新年咧又就嚟到啦，咁我 Jimmy Ho 今次咧就同大家嚟到 Victoria Park 同埋 McNichol 嘅呢一間紫荊盛宴，因為我發覺到咧呢度有款菜式咧係又好意頭又有新鮮感嘅，就係呢一個金牌有米豬啦。食完有米豬，嚟緊馬年咧就好有米啦，係咪好有意頭呢？最啱咧就係團年飯或者新年飯咧，叫呢道菜嚟食啦。另外，如果你係星期一至五晚飯時間嚟到紫荊盛宴呢度咧，佢仲有啲好抵食嘅特價菜式噶，好似呢隻北京片皮鴨易食，原價79蚊，而家39蚊就食得到啦。喺大多市咧都揾得到其他嘅餐廳咧，咁都要做緊片皮鴨特價噶。但係咧，通常啲特價嘅片皮鴨咧個 size 都細隻啲噶，但係紫荊呢度咧，佢隻特價片皮鴨咧都好大隻噶，同埋咧都好厚肉噶。咁樣當然今集嘅主角就唔係呢隻片皮鴨啦，而係呢隻咧個名好有意頭，新年咧好啱食嘅金牌有米豬啦。呢隻有米豬，大廚首先將隻豬拆咗骨啦，然之後咧起咗啲豬油，然後用嗰啲豬油咧加埋啲冬菇啊、臘腸啊咁樣嚟炒呢個紫糯米飯，跟住再釀翻入隻豬度，再將隻豬燒到個皮好香脆，就成為呢一隻有米豬啦。呢一隻有米豬咧，全隻咧就要308蚊，半隻咧就158蚊。記住要預早1日之前訂噶。佢呢隻有米豬嗰個皮咧就好脆脆卜卜噶，但係咧佢又唔係話咧似咧燒乳豬嗰個脆法噶，反而咬落去咧佢嗰個豬咧嗰個皮咧好薄嘅，好似咬緊薯片咁樣噶。而皮下邊咧啲脂肪已經用晒嚟炒嗰個紫糯米飯噶啦，所以你唔會見到嗰層油嘅。咁個豬肉咧亦都醃得好入味，而且咧豬肉亦都好腍。佢個紫糯米飯咧又好香個冬菇同埋臘味味，因為係用豬油炒嘅，所以特別係香噶，直頭係一個升級版嘅生炒糯米飯咁啊！咁攞嚟包片皮鴨嗰塊薄餅咧就唔算話太軟熟，不過算係合格啦，因為夠實淨又唔會話好容易爛咗。隻鴨個調味咧就唔錯噶，做得嗰個片皮鴨個皮咧都算爽脆。啲鴨肉咧都好入味，基本上唔使落咩其他調味咧，都已經好好食啦。哇！片皮鴨易食咧就係斬件，你睇下隻鴨咧啖啖肉噶。下一道菜咧，我哋就點咗呢個蝦子柚皮，每塊13蚊。呢一道菜咧，我細個時候咧好中意食噶，但係唔知係咪咧，因為佢個碌柚咧嗰個品種同香港嗰個唔同啊。雖然佢味道咧係做得好好噶，但係唔似咧我童年記憶咧喺香港食到咧嗰個柚子皮咧，好似咧枕頭咁腍咁噶。跟住落嚟呢道菜咧都好特別啊，平時都唔係咁容易食到嘅。三色豆腐，3層顏色，綠色嗰層咧就係菠菜味，白色嗰層就原味，而黑色嗰層咧就黑芝麻味。我覺得呢道菜咧真係好有特色啊！食得出3種唔同味道嘅豆腐，而個豆腐咧就係好滑添噶。哇！呢道菜啊，真係可以話係色香味俱全啊！跟住落嚟呢道菜就係冰鎮咕嚕肉，咁佢真係有啲冰塊喺度噶。咁其實嗰啲冰嘅作用咧，就係將嗰啲溶咗嘅冰糖咧，用低溫咁樣好快咁樣將佢變翻脆，又影響唔到呢個咕嚕肉裏邊嘅溫度。而做到咧外邊咧會脆，而裏邊又保持到佢熱辣辣嘅溫度。哇！咁今晚咧我哋又試咗佢呢個清炒芥蘭嘅。咁晚飯最後咧仲有糖水同埋甜品餸。咁今晚嘅甜品係木瓜雪耳。咁呢餐飯咧最後埋單現金有9折，就係320幾蚊。咁我覺得個價錢都 OK 噶，唔係話好貴噶。咁樣今餐嘅飯後感咧就係咁呢餐飯咧食得都好開心啊！咁啊同埋啲餸菜咧都幾特別啦。
咁啊嗰個三色豆腐咧，我好中意啊！咁佢三種顏色，每種顏色都有啲唔同嘅味道，幾特別下㗎。咁啊冰鎮咕嚕肉咧都做得唔錯㗎，係啊。咁嗰個片皮鴨咧又抵食啦，嗰隻鴨咧30幾蚊好大隻啦。咁同埋啲味道醃得好好啦，佢就連咧二食嗰個斬件咧都好厚啊，嗰啲鴨肉都好厚嘅，好正嘅嚇。咁啊，其實成晚最特別嘅都係嗰個主角啊，嗰個有米豬啊嚇。咁啊皮脆啦，味道又好啦。咁真係好特別啦。咁同埋又好意頭啦。咁啊新年期間食有米豬係咪啊？出年咧咁即係個新年期間咧食有米豬嘛，年年有米啦，食完之後個個都有米啦嚇。咁呢餐係一餐好滿意嘅一餐，咁向大家極力推薦嘅。咁最後咧就喺度同大家拜個早年先啦，祝大家咧係龍馬精神，馬到功成，馬年行大運，恭喜恭喜！